Hello，今日我哋又嚟到一個新嘅地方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咧之前就 book 咗呢個，我我個 Airbnb 唔記得咗取消啊，所以咧佢就扣咗錢啊。咁咧雖然我哋咧就好快就有一個新嘅地方簽約就住啦，但係因為呢個俾咗錢，咁我哋都喺度住翻當4日3夜啦。因為已經本身啫 book 7日嘅，佢俾我取消3日定4日，算係咁啦。因為都唉，即係自己嘅唔小心。但係咧嚟到之後就發現好開心喎，因為都可以睇下人哋當地人咧，係啊，之前個裝修咧係點樣？係啊，你食啦，係啦，我個女生眼瘡啊，係，係啦，咁咧就都係2房嘅一個 nanny house 啦，佢自己就住喺前邊，我都好大喎，原來嗰啲奶奶屋，係咯，奶奶屋都擺到2房，仲要係3面落床，仲有衣帽間，係咯，啊，地帶真好，同埋佢咧嗰個裝修簡簡潔潔咧，全部嘢現成買咁擺喺度，咁已經好舒服。係啦，我哋可以學習一下。啊，唉，係啦，咁就介紹完畢，我哋落完雨再介紹。